下一步先係麻煩嘅，下一步咧就係咧搞個 get secondary data 個 function，呢一步先真係麻煩嘅。剛才我哋寫 security profile 嘅時候咧，我哋暫時 comment 咗嗰句 get secondary data，咁我而家就將佢 uncomment 啦，解除封印啦。咁啊，同埋我哋要去到個 function 嗰度咧，去改寫啲嘢。呢度應該唔係太夠位嘅。我左手邊嗰度咧，我就要隔行啊，因為咧啲空間唔係好夠。咁我就咁樣去隔行啦，隔開啲 argument 啦。咁嚟到呢一度咧，我哋其實第一眼咧就已經見到咧，之前寫落嘅呢一個嘅 df_pct list 呢一個嘅 df 的嘅 for loop 係而家係需要改嘅。因為之前我哋寫股票嘅 correlation 嘅一個嘅 backtest 啦，入邊每一個 code list 除咗係用嚟整 correlation 之外咧，亦都係個交易嘅對象嚟嘅。但係我哋而家就唔係要去交易啲股票啊嘛，我哋只需要啲股票去製作嗰個 correlation matrix， 但係個交易對象就變成個期指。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唔可以直接用個 df 的咧去做 for loop 㗎。而家呢個 df 的入邊裝住嘅係期指嘅 open high low close， 我哋就冇諗住用期指嚟製作嗰個 correlation 嘅。咁啊，代表住呢個 df 的就唔用得啦。我哋要用另一個 df 的另一個 dictionary 去裝住嗰啲嘅股票嘅數據。而呢一個嘅 dictionary 咧，我哋就要改個名俾佢嘅，叫做 df_stk 的。專係用嚟裝住咧股票嘅 data frame。咁但係我哋喺剛才主程式嗰度，我哋係冇拎到股票嘅 open high low close， 我哋冇拎到股票嘅 data frame 嘅。我哋頭先個 get historical data 咧，就只係拎咗期指 HSI 嘅期貨數據。咁點算呢？咁其實咧個解決方法咧，就係喺 get secondary data 個 function 入邊去召喚 get historical data 去做嘢，去拎stock code list， 去拎 stock code list 入邊嘅 stock code 所代表嘅股票。咁呢一個 list 咧，記住唔係 code list 啊，係 stock code list 啊，係用嚟製作 correlation 嘅 stock code list。咁就要我哋咧，既然會用到 get historical data， 咁我哋就要睇下佢括弧入邊嘅 argument 咧，我哋喺唔喺上邊 get secondary data 個括弧嗰度係咪已經拎咗出嚟？咁有啲係未拎嘅，我哋去望一望嗱。stock code list 我哋未擺入 get secondary data 個 function 度啦 ，stock code list 未擺啦 ，frequency 我哋未擺啦 ，data filter 又未擺啦 ，file format 又未啦 ，update data 係有嘅。market 都冇嘅，食 type 都冇嘅，咁所以未擺嘅嘢咧，我哋咧就全部都要擺落去個 get secondary data 個 function 度，逐個嚟啦。改一改啲排位先，好。喺左手邊，我哋最尾嗰度加 stock code list 啦，加 frequency 啦，加 data folder 啦，加 file format 啦，market 啦，食 type。咁樣一次過加落去，然後喺右手邊個 get secondary data 個 parameter 括弧都加返，加返呢啲嘅 parameter， 咁樣佢先至可以喺個 function 入邊去再一次去召喚個 get historical data。咁而落到嚟 get historical data 咧，就唔好諗住唔使改嘅，都有嘢要改嘅。食 type 呢一度咧。食 type 呢一度咧，其實要 hard code 嘅，因為本身入到嚟個食 type 咧係 future 係 FUT 啊，咁所以我哋叫個 function 去攞股票數據咧，要 hard code 個 STK 啊，咁啊引個食 type 落嚟，其實就好似冇乜用嘅，不過唔緊要啦，照擺入嚟啦，冇所謂嘅。咁啊 STK 呢度 hard code，咁就會攞到個 stock code list 入邊嘅股票啦。咁我就想咧，順便咧將個 stock code list 咧減翻咁上下先，費事佢太長啊，費事拎10幾隻一陣間有排撈。咁我哋 hard code 住嗰幾隻先啦，0000005、00700同埋00883啦。我哋可以試一次喺呢度拎個 df stk 的print 出嚟睇睇。好，咁似乎就拎到啦。咁入邊5隻股票嘅數據，咁
就即係呢個 dictionary 係 OK 啦，成功咗啦。咁我哋就繼續去改啦。下低本身呢一個 df 的 items 嘅 for loop 咧，就變成 df stk 的 dot items。咁個 for loop 咧所拎嘅 data frame 咧，我哋就俾個名叫做 df stk 啦。咁下低呢個 df 就改名做 df stk，因為 df 本身而家係裝住恒生指數嗰個 data frame 啊，所以唔好撞名，唔好叫 df，而家叫 df stk。咁出到嚟個 PCT list， 咁啊同我哋之前所寫嘅都一樣啦。我繼續碌落去睇下有冇嘢需要改先。似乎咧都 OK。呢一度咧，我想加句嘅 df 等於 df close， 爭一個df 中括弧 df close dot not na。咁我想去除咗啲nan 嗰啲嘅數，咁啊加呢一句落去，加完之後咧，先至再將個 data frame 咧塞落去 df 的。咁而家我哋個 code list 係得恒生指數啫嘛，所以我哋可以係直接 print 個 df 出嚟去睇睇都得嘅。睇下有冇咩問題先，有都可以去即刻去察覺到。冇問題喎，居然 OK 喎，掂。咁你就見到啦，前邊 open hello close 啊，同埋 expiry date row difference 啊，呢啲係期貨先有嘅 column head。咁然後仲有啲同 correlation 有關嘅新 column 啊，我哋之前所寫 correlation 嗰啲嘅 column head，咁就會有佢哋嘅各自嘅 correlation 嘅數。咁呢一度個 data frame 就叫做完成咗啦。咁就可以咧拎個 data frame 咧攞去個 backtest function 嗰度用。咁呢一個少少嘅改造咧，其實都唔係好難嘅啫，只不過你要心水清咯。你知道邊一個位喺度做緊啲乜嘢，咁啊係最緊要係心水清嘅啫。呢一度係。